運鑽石。不如我哋一齊去啊！好啊。唉，每次出親家都梗係唔會有咩好事發生噶。你唔好行入嚟啊！媽媽倒瀉晒成盒咁釘啊！你冇嘢啊嘛？大雄，你嘅運氣真係好差喎。你使唔使喺度咁講嘢啊？但你而家可以放心啦。係咩嚟噶？幸運鑽石有佢哋身邊，好運自然會跟住你嘅。吓，真嘅？當然係真噶啦，我都知道你不嬲冇運行噶啦，所以喺未來百貨公司買俾你噶。多謝你啊！幸運鑽石啊！點可能會咁噶？呢粒其實係惡運鑽石嚟嘅。惡運鑽石會為我帶嚟惡運啊！但係呢樣嘢或者都可以幫你解除咗啲惡運嘅。會嘅咩？係咁，你就俾我用啦。橫掂咁靚，係惡運鑽石又好，咩石都好啦。啊！你真係肯用啊！佢外表雖然係靚，但係其實蘊藏住好可怕嘅力量噶。好可怕嘅力量！總之你睇住嚟啦，嚟啦，拎住佢啦。吓，估唔到連呢度都有蕉皮喎。喺邊度啊？唔係真嘅，只係模擬下你遇到不幸事件嘅反應啫。吓，原來係模擬啊！有塊蕉皮啊！喂啊！結果我俾呢塊蕉皮跣到啊！哎呀！其實我冇事噶。點會咁噶？呢種就係惡運鑽石嘅力量啦。佢會將啲惡運轉救去帶住呢粒鑽石嘅人度噶。啊！犀利啊！就試下用佢啦。邊個係對象啊？啊！咪住啊！千祈唔好揀我啊！好啦，等我出去外面搵啦。你要去邊度啊，大雄？你咪淨係掛住玩啊，好好溫下書啊！我知道啦。喂，大雄啊，唔好成日鬧我啦，唔係我俾粒鑽石你噶。鑽石？交俾邊個好咧？邊個接手就會唔好運啊？不如咁樣啦，就將粒鑽石放咗喺地下度，邊個執起佢就代表佢唔好彩啦。又係喎，但係邊個會執起佢咧？呢個問題啊，會係咩人執起佢咧？啊，係靜香啊！哎呀，大件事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千祈唔好執啊！咪掂啊！真係喎，明明跌到，但係唔痛噶。但係我就覺得痛咧。突然間呀！粒鑽石係邊個噶？其實唔係我哋。哎呀，原來粒石跌咗喺度喎。粒鑽石係我㗎，唔小心跌咗，搞到我周圍揾。執啦，快啲執啦！你即管執走佢啦。你哋一啲都唔懷疑，咁信我？梗係信啦！多謝你哋啊，拜拜。好嘢，得咗啦！我哋做乜嘢咁開心啊？其實冇特別噶。真係好啦，鑽石喺最適當嘅人度啦。小夫嘅性格根本就係貪得無厭。佢完全唔知呢個運會轉晒俾佢嘅。咁樣我以後遇到啲唔好嘅事，都會逢凶化吉，完全冇事啊！啊！你又做乜嘢啊？知道自己咩事都冇，就自然好想跌翻下喎。運氣嘅嘢你都想攞嚟玩？
難得有機會，好想試下呢件法寶嘅威力啊！好啦，大雄你一於試出禍啊！好嘛，胖虎，胖虎始終一隻大猩猩。你話咩話？你係咪身痕啊？等我好咁教訓下你啦！隨便你啦，隨便你。好啊！大雄你喺度啊！我真係唔應該咁貪心啊！粒石唔係我㗎，俾翻你啊！你點可以呢個時候俾翻我㗎？你嚟去睇下。走啊，大雄！下次俾我再見到你，你實走唔甩㗎！你真係黑㗎，點解做親咩都咁唔順利㗎？唔將佢交俾第二個人嘅話，根本就冇意義啊！呢樣嘢我都知。好啦，由個天嚟決定你嘅命運啦！嘿呀，合埋雙眼抌咗佢啊！唔知係咪會有人執到佢咧？會有人執到啩？唔可以噶，真係唔應該有其他人代替我去承受啲惡運噶。係我想得到幸福啫，但係就要其他人承受不幸，咁絕對係錯噶。好啊，你講得好啊！雖然我呢件法寶出嚟嘅原意係想你可以得到幸福嘅，但係我係唔應該咁做噶。大雄啊，好啦，你終於醒覺啦，我而家對你完全改觀啦。係咩啊？當然啦，平凡嘅人好難諗通呢個道理嘅，尤其好似你呢啲咁嘅人啊，因為你份人成日都顧住自己，但又唔知自己冇用，做咩都慢半拍，淨係得把口啊！你使唔使講到我咁啊？對唔住啊！我記得咧喺嗰邊拋粒鑽石嚟呢邊噶，應該係跌咗過嚟呢一邊噶。唔該，叔叔啊，請問你有冇喺度執到粒鑽石啊？鑽石？我冇執過咩鑽石喎。係真嘅，執到粒石收埋嘅話，會遇到大麻煩噶。你即係話我係貪心嘅人啫。即係激氣啊！我完全唔痛嘅。咁即係話有人執咗粒鑽石啦。咁要快啲揾到呢個人啊！但係點先揾到呢個人啊？有啦，我諗到個好方法啦。點啊？一路行一路用呢個錘仔嚟打你，邊個覺得痛嘅話咧，就係執到鑽石嘅人嚟啦。係喎，哆啦 A 夢真係好醒目嘅。請問有冇邊一位覺得個頭好痛啊？邊個覺得個頭好痛嘅就講俾我知啦。請問有邊個覺得個頭好痛啊？哆啦 A 夢，用力啲打我啦！我明白啦。點解突然間咁頭痛嘅？好似俾人打咁，唔通係感冒？見唔見有個人個樣好辛苦啊？唔見咁嘅人喎，一定要快啲揾到佢。係咁，好啦。你好人啊！哇！哎呀！你唔好再兩頭咁望啦！係啊，我完全冇濕身啊！犀利啊！估唔到嗰粒惡運鑽石嘅功效真係可以咁神奇嘅。冇錯啊，所以一定要快啲揾到承受咗我啲惡運嘅人啊！有冇邊位覺得個頭好痛啊？有邊個覺得頭痛啊？哆啦 A 夢，唔該你用盡力打我啦！冇辦法啦，呢叫佢發咗成個社區都聽到 baby 嘅慘叫聲啊！唔好用佢啦！真係好啊！哇！呢次弊啊！佢大雄。
雖然唔知發生咩事，但我而家心情好差啊！咪住啊！你打我係小事，不過另外有個人會好痛㗎。你到底講乜嘢啊？啊弊啊！頭先未打夠你。咁嘅，原來惡運鑽石係喺胖虎手上啊！應該就係啦。既然係咁嘅，就由得佢繼續拎多一陣添啦。但係佢咁樣實在太可憐。好啊！哎呀！點解我打你嘅時候，我自己會覺得痛㗎？點做好啊？不如暫時都係由得佢拎住先啦。而家嗰句煎味仔佢更加火爆。到底講乜嘢啊？好痛啊！哎呀，我唔會輸㗎！哎呀，你個衰人！